今晚煮乜餸？腐竹蒸排骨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煮。浸腐竹最好用凍水浸，用凍水浸呢，比用溫水浸嘅口感更加好。我哋用隻碟壓一壓呢啲腐竹，浸軟嘅腐竹呢，我哋撈出，擎一擎水。呢個未浸軟嘅，轉彎位，我哋繼續浸佢一陣。呢個葱呢，我哋將佢分開葱白同葱綠。呢個葱綠呢，最尾裝飾用嘅。呢個豆豉略為切碎。呢個薑剁碎。蒜蓉剁碎。呢個豆豉蒜蓉呢，我哋潑啲滾油落去，加入1湯匙嘅蠔油，1茶匙嘅糖，2茶匙嘅生抽，1個茶匙嘅老抽。呢個蠔油、豆豉同埋生抽都有味嘅。鹽呢，我哋可以俾少啲，我俾1/4茶匙。咁你可以因應你個食材多少呢，去調校個鹽嘅。些少嘅胡椒粉。我哋洗一洗呢啲排骨。加入少少麵粉，我哋用麵粉呢省佢一陣，咁你亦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洗乾淨嘅。洗乾淨嘅排骨，吸乾水，將我哋嘅醃料加入排骨嗰度，加入1湯匙嘅生粉。我哋唔需要再加油封鎖肉汁，因為頭先蒜頭豆豉呢，我哋已經賺咗滾油，醃佢半個鐘。呢個腐竹呢，我哋俾少少底味佢，少少鹽就夠㗎喇。些少油，將醃好嘅排骨均勻咁鋪響呢個腐竹上邊，唔好重疊。鍾意食辣嘅朋友呢，可以響排骨上面灑啲辣椒嘅。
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10分鐘。如果你嘅排骨有重疊咧，你要酌量加返時間，蒸多幾分鐘。成屋都香晒，食慾爆棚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，記得訂閱我啊！下個禮拜3見。